Hello，大家好啊！今日好開心咧，揾到阿羅家聰 KC 博士咧，同大家一齊傾下偈喎。KC 你好，聽唔聽到我講嘢啊？聽到喂，今日英國咧有啲地方打風，我話南部咧有啲地方上到去橙色大風大雨警告添啊！咁啊，你嗰邊天氣點樣啊？冇嘢喎，琴晚試過 bling bling 落咗咁幾分鐘嘅大雨咯，就係咁咯。而家都冇咩落嘅。我睇今朝早個氣象局咧你嗰邊應該都係黃色呢個大風警告啊。不過咧可能即係你內陸啲啦，咁所以啲風咧就唔係好大啊。咁啊，我嗰邊咧而家都開始有啲雨，不過咧老實講又唔係好大啫，同上年呢個係 Eunice 啊、Frankie 啊侵襲時間咧都相差好遠啦。咁啊，今日咧我同阿 KC 博士咧諗到個主題咧，又講翻 KC 嘅本行喎。咁呢個本行咧就唔係經濟啊，而講天文啊。大家咧唔知唔知道 KC 咧係一個天文學嘅即係呢方面嘅專家嚟嘅咧嚇。唔係專咁啊家。，KC 你好似讀嗰啲天文嘅課程啊嘛，係咪啊？讀過個 MSc 咧，讀完咗好耐啦，幾年前嘅啦。幾年都唔係好耐啫，係。係啊，我幾年開始唔記得㗎啦啲嘢，隔幾年。我嘅 MSc 係用10幾年、20幾年、20年啊，可能都有係。咁咧就KC 咧就發咗啲文章俾我睇啦。咁咧講黑洞啊，其實咧我以前讀物理嘅時候咧對呢個黑洞都好有興趣啊。咁我最新嘅研究咧就話咧，原來黑洞咧而家咧就以我哋已知㗎啦，就話黑洞咧咁去食咗啲嘢之後咧會嘔翻出嚟嘅。但係最新嘅研究咧話要等幾年咧先至嘔翻出嚟喎嚇。喂，其實咧我個問題，其實咧我哋讀物理咧就可以做實驗啦。咁咧就即係你啲嘢掉咗落去，幾時嘔翻出嚟？你可以即係揾個計時計咁樣，即係計到出嚟啦嚇。咁但係天文咧冇得咁計噶嘛，即係你都係純粹觀察嘅啫，你又唔可以即係去搞嗰個系統嘅嚇。咁其實啲科學家點樣知道呢啲嘢嘅咧？我又唔知你點知喎，佢可能係即係計佢周邊嗰啲質量損失嗰個速度，然後就觀察翻佢噴出嚟，即係你知啦，有啲霍金輻射啊嘛，喺兩邊噴緊出嚟啊嘛，咁啊睇即係 detect 翻佢噴出嚟嗰個速度，咁你有速度有流量，咁咪估到係入幾時入咗大量嘅入去，原來要加一輪先有大量嘅出翻嚟，咁但係往往呢啲咁嘅觀測咧，其實就基於一兩個數據嘅啫，即係話一兩個 case 咁唔係話一個好有代表性嘅觀測咯。因為始終你喺成個宇宙係好多黑洞，但係唔係好多黑洞隔離都有嘢俾佢吸啊。即係你如果你通常觀測到嘅黑洞，就係話個黑洞隔離要有一個天體係俾佢扯裂咗，一個螺旋星捲緊入去，咁你先睇到啊嘛。咁同埋視乎你嗰個 power 啦，佢呢啲一定係太空嗰啲望遠鏡去睇噶啦，唔係我哋喺地面嗰啲睇得到噶啦。咁你睇到佢一路要收集嘅數據翻嚟，咁要有入嘅數據，有出嘅數據，咁你先至做到佢呢一種嘅分析。我諗 case 唔係太多咯，唔係太多 case 嘅時候，究竟你嗰個時差係點樣樣咧？其實都可能有好大 variation。即係可能你都知，我最近都有幫手做下呢類嘅咁嘅研究，唔係做黑洞啊，做第二樣嘢。但係往往佢呢啲咁嘅攞啲數據翻嚟出嚟嗰個結果咧，嗰個誤差其實都唔係細嘅，都相當大嘅。即係即使佢出到一啲學術文獻都好咧，我會話其實都係佢而家最新嘅拿住嘅一套嘅數據嘅發現咯。咁如果你話他知會唔會有第二啲數據，跟住又可能得出另一啲結果推翻佢，呢個都唔出奇。通常呢類咁嘅研究咧，佢哋就會一路有啲咁嘅，即係唔同人攞唔同數據啦，或者數據儲得越嚟越多啦。咁唔同人會基於啲唔同 model 嘅，佢 fit 嘅時候都背後有啲 model 喺度嘅，即係嗰個譬如入嗰個模式係點啦，出嗰個模式點啦，咪基於嗰啲物理嘅模式，然後去估計咗一個時間嗰個間距咁講啦，即係我自己做嗰啲通常就唔係時間，係做空間嘅。咁如果有個時間間距咁，譬如唔同嘅研究嘅學者，佢哋可能會做出有唔同嘅 range。咁唔同嘅 range 嘅時候，你一路大家嘅貢獻喺個文獻嗰度咯。咁你有你個框，佢有個框，咁個框就越收越窄，即係所謂攞個最大公約數。咁就最終可能得到一個範圍，就大家相信可能原來個時差係幾多嘅咁樣。
我諗大家咧對 KC 博士咧嘅認識都係經濟嗰方面比較多啊，即係都未必知道咧原來天文嗰方面咧都咁有研究喎。剛才你提過啦，你都有做緊一啲係天文嘅研究啦，都整緊啲 paper 啦嚇。咁咧就同黑洞冇關，喂，但係咧可唔可以同大家講下咧，喂最新你嘅研究嘅進展點樣樣嚇，同埋可唔可以用幾句説話咧？最新就冇乜研究進展啦，因為最新嗰篇都出咗文獻嘅，咁嗰個係相當 top 嘅 journal 嚟嘅 Astrophysical Journal，咁都係按翻之前嗰條路數啦，即係分析一啲嗰啲暗物質啦，尤其是係即係一個Galaxy 一個叫做 Galaxy 中意咩，即係佢嗰個 level 嘅一啲 dark matter， 咁就即係都係睇翻佢中間嘅一啲特性啦，即係講緊嗰啲加速度啊嗰類咁樣樣咯。咁三言兩語好難好詳細咁話俾你知啊！但係即係我睇過呢篇文章咁頭嗰幾條 equation 咧，我都睇得明嘅。到之後嗰啲咧，真係係啊！我就係做啲我做得明嘅嘢咯，我自己識做嘅嘢咯。其實好多時佢做嗰個研究就係有啲嘢要棘住你嘅，譬如有一類嘅 functional form 嘅 setting， 咁然後你要去處理佢啊，你處理佢可能係D 佢或者 in 佢或者好多其他嘅方法，你去搞一個結果出嚟。咁你搞一個 analytic 嘅結果出嚟，即係我哋呢類叫做理論性嗰啲咁樣啦。咁然後就搞咗個理論結果，再當然啦，我即係同我一齊做主事嗰位咧，咁佢就會有好多其他真係好物理嘅嘢啦，攞翻啲數據翻嚟，咁然後去睇下究竟你得出嚟嗰個理論嘅結果係咪符合一個實際嘅。咁今次嗰個研究嗰個比較即係創新嘅地方咧，就係因為喺嗰個暗物質嗰度，其實有兩批講法噶嘛。一批講法就係話主張係真係有嗰啲物質嘅，咁嗰啲物質有幾類嘅 candidate， 其中有一個比較 popular 嘅 X 人啦。咁另一類咧就叫 MOND 嘅，就係話嗰個即係提出嗰個牛頓定律有問題嘅啊。咁啊，提出牛頓定律，你知即係 GMM over R square 咁樣，佢提出下邊唔係兩個 R 嘅，係爭緊個嘅咁樣。咁但係似乎今次嗰個發現咧，就係比較強烈地可以否定到，即係起碼喺 Milky Way 嘅銀河系，我哋攞到個數據咧，可以比較強烈地否定到呢一個理論咯。咩呢兩個理論都基本上係一路都幾叮噹碼頭嘅，兩邊都有相當多嘅擁躉或者研究喺度做緊。咁其實如果你話實際上喺個理論層面同埋喺數據嗰度係攞到啲嘢否定其中一邊嘅，呢個喺學術上嗰個貢獻係相對大嘅。咁所以即係其實如果對比我，譬如之前幫手做嗰份咧，就即係嗰個出到嘅級數反而冇咁高添。今次嗰個出到嗰個文獻嗰個即係 top 嘅程度係高啲添。哇！咁就好犀利喎！即係如果咁講咧，即係話根據你同埋你嘅拍檔出嚟嘅研究啦，就係話暗物質咧就真係存在嘅，真係有啲物質喺度嘅嚇。不過咧，我哋未觀察到。其實現在呢個都係比較主流嘅想法嚟嘅，即係MON 嗰個咧係20-30年前啦，即係已經有人提出啦。咁呢10零年其實相對嚟講嗰個研究係冇咁 active 咯，我會咁講。即係真係揾物質嘅，揾嗰個所謂唔存在嘅物質，嗰班人係多啲嘅。咁你話如果企圖去否定牛頓定律，然後去用要修正個物理定律，然後去即係 fit 翻嗰個 reality，嗰邊係少啲咯啲人。咁啊，真係咧，即係好特別咯！我真係希望有時間咧，都可以即係揾翻啲書嚟讀下啦，或者咧睇下 KC 博士咧嗰啲文章，睇得明佢咧話，咁我就會好叻啦！即係睇文章，睇書啫啦。咁要等你介紹幾本書俾我睇下先。最近如果你有興趣咧，Cambridge U 嗰個出版社係有本新書係講黑洞嘅，我都買咗，不過我未得閒睇啊。叫咩名？上網揾啦。都係你走去 Cambridge U 嗰個。你揾黑洞嘅 black holes 咁樣啊，你一揾就揾到嘅，新出嚟呢應該係今年或者舊年頂籠嚇。喂，但係佢係啲科普嘅書啊，定係教科書？唔係科普，相當即係我諗係 graduate level， 即係相當多數學喺裏邊。但係如果譬如以你咁講啦，你即係有一個似樣嘅一個 undergrad 嘅 training 嘅，其實應該問題唔係好大，睇到嘅。
好，我即管咧就留意一下啦。咁啊，今日咧我哋除咗講咧真係科學上啊宇宙裏邊嘅黑洞之外咧都即係用一半嘅時間咧都講下咧香港個財政黑洞喎。咁啊，即係亦都係 KC 嘅另外一個本行啦。除咗天文之外咧，亦都對經濟咧有相當深入認識嘅嚇。咁啊，香港咧為而家最新數字都幾驚人喎，半年財赤咧講緊2200億喎。咁啊，政府咧就話咁啊，因為即係政府嗰啲稅收咧多數都係年尾先入數嘅，咁所以咧最終就冇咁誇張嚇。不過咧都承認咗一樣嘢啦，話全年財赤咧都可能超過1000億嚇。咁啊，最新又話有幅地啦東涌106B 咧又即係賣唔出啦即係政府就唔係話賣唔出嘅佢話即係大家出價咧就去唔到底價啫嚇。咁啊變咗今年咧即係9幅賣地有5幅就賣唔出。咁啊咁究竟點搞咧？喂，政府係咪會即係會好快冇錢咧嚇？嗱，你呢個分周期同長期兩部分啦。如果周期性嘅咧，因為其實舊年呢個時間仲清緊零噶嘛，啱啱佢都係即係開翻啲嘢冇耐嘅時間啦，係嘛？即係咪舊年啊？前年啊？即係你見咩夜繽紛啊嗰扎咁啊，成堆嘢推晒出嚟，都係呢幾個月嘅事。即係在呢幾個月之前，其實成個經濟體都係冷冷清清麻麻地嘅，甚至有啲人而家都麻麻地啦，咁你即係嗰個後疫情嗰個影響，其實你話真係冇晒都係近期嘅事咯，我會咁講。咁你變咗好多生意未翻到嚟，好多即係實際嘅經濟活動亦都未翻到嚟。第一。第二咧，如果你話結構性啲嘅咧，長期嗰啲，咁當然有好多人移民啦，走咗啦，咁呢啲係本土離開噶啦，咁外邊嚟嗰啲又走咗啦，嗰啲即係外資嗰啲人啊、錢啊咁樣，咁呢度其實條數幾大嘅。而一個經濟體裏邊咧，最中堅嗰啲交稅嘅分子就係呢一紮嗰啲中產啊、富豪，咁但係呢紮咧，其實佢相對容易走人嘅，即係啲如果有錢嘅時候，會周圍都去到passport 多咁，或者即係我可能自己有私人飛機、私人遊艇。呢啲錢呢啲人其實係唔穩陣，你一定要靠個制度去留佢。如果你本身個制度有問題咧，佢哋好多唔喺度。佢哋唔喺度嘅時候咧，佢哋帶嚟嗰個經濟價值咧會少咗好多。任何一個資本主義個社會都係咧，就係20-80。嗰個原則一樣適用，2成人係揾緊8成嘅錢，GDP 都係咁樣。咁而家你正正有呢2成人唔見咗，或者走咗一大部分。咁另一個長線因素就係出生率啦，出生率嗰個遷入嗰個數字，出生率就全世界都弱㗎啦。咁你如果你講緊淨遷入咁，譬如美加嗰啲咪多咗移民，咁佢個移民嗰部分補足翻。你香港就呢部分都輸得多嘅，即係除咗出生率低之外，人亦都走得多。咁你有周期因素，有長期因素，咁咪令到你成個庫房，即係個結構嗰個赤字就大咗。咁香港其實就仲有一個問題，就係兩個問題，其實一個就結構性嘅稅基狹窄，即係你要維持翻 operating account 嗰個經營帳嗰個收支嗰個收入嗰個來源好窄即係你700萬人，通常係打工嘅人口比例得1/3，200萬度。咁200萬裏邊，實際上再交稅嘅得即係交足額稅嘅得10%，好少嘅啫。咁你即係你個數埋得個雞稅咁多人交緊成個香港嘅主打嗰啲稅，即係薪俸稅個稅基窄，企業稅咁我頭先講咗啦，你好多生意嘅成本走咗啦，咁變咗就窄上加窄。呢個係一個問題，稅基窄。第二樣就係唔止窄，佢基於好多時嗰啲收入基於啲唔穩定嘅收入，即係個地產相關嘅收益咧，其實係差唔多佔咗1/3。以前條數佔咗1/3。咁你一啲地一賣唔去咧，或者即係你知近年啲地產市道差啦，嗰啲發展商亦都好難有生意，交好多稅俾你啊。咁你呢度就自然會即係縮得好犀利。所以佢任何頭先我噏過因素，周期嘅、長線嘅咁你講緊個稅基嘅窄嘅問題、人口嘅問題，長遠香港制度
唔 keep 到啲中流砥柱嘅問題。咁你嗰啲站辦都唔非法你收稅，咁你開支反而就穩定嘅，即係一路都係咁上下人，你政府使嘅錢可能公務員出糧啊，嗰啲綜援啊，嗰啲有一路都大致上係咁上下噶啦，嗰啲就好難喐嘅。咁你個開源嗰度做唔到咯，最主要佢而家諗埋啲屎橋就係加重罰款啊，即係呢度3000嗰度6000一喐啊，咁罰你，但係嗰度都未必有效，即係你咁罰嘅時候，啲人個個就匿埋嘅，匿埋嘅時候咧，咁你罰咪唔做咯，唔抌垃圾咯，咁你罰唔到噶啦，你罰唔到嘅時候，即係嗰個都唔係一個好穩定嘅收入嚟。佢剛才你都提過咧，香港稅基窄啦，呢個問題咧，我聽咗幾廿年啦嚇。咁啊，如果俾你係財政司司長咧嚇，你會點樣去選擇去擴寬稅基咧？我做政府嗰陣時，其實都講緊係要咩噶啦，收消費稅噶啦。就舉個名目嘅 GST 嘅銷售稅啦，咁但係一樣嘢都係嗰啲嘢，冇辦法噶啦，你始終喺度生活嗰啲，你都要交稅嘅。咁同埋一個合理程度嘅，將嗰個稅係攤分到每一個人都有個責任去俾，咁樣會好啲咯。即係個原則其實就係你喺度生活嘅話，就應該要俾稅。咁但係你話我好窮，我俾唔俾？咪你都要俾。你好窮都要俾，咁就調轉頭補貼翻你另一回事。即係其實應該要有一種咁樣嘅責任感俾每一個人上身。呢個係好緊要，即係呢件事，如果你喺其實歐美有好多地方就即係大家覺得好正常嘅，即係人都要俾稅咁滯嘅，你冇咁即係出去買嘢都要俾稅。咁但係香港就唔係，佢 exempt 咗好多，免咗好多。咁你當免咗好多嘅時候咧，你啲人習慣咗唔俾，成個意識形態就係唔使稅唔使俾，咁就你突然間嗌收你就難咯。所以佢其實應該要建立呢種個文化。問題就係當然啦，你收得稅，你個政府要好先得㗎。你個政府衰格，點想俾你啫？即係呢樣嘢，佢自己做衰咗嘅呢個啊。咁但係即係喺佢政府未做衰之前，其實佢應該建立咗呢種咁嘅格局。呢個其一，其二就係話你好啦，你真係窮嗰啲係補貼，但係唔係窮嗰啲你又唔好補啦。即係譬如嗰啲消費券係有派，唔係有派咁，即其實啲擺明係懶衰咁，當時懶闊佬咁樣，而家衰收尾啊！即係你冇必要人人都派李嘉誠使鬼你嗰啲消費券咩？即係你唔需要俾佢噶嘛，你淨係需要俾窮嗰啲，咁你嗰度慳好多咯。咁你講過咧，即係個GST 啦、銷售稅啦。咁其實咧，我最初嚟到英國咧，見到話樣樣嘢都要加20% VAT 啦。不過咧喺價格裏面就包咗嘅嚇。咁咧就最初覺得哇都好勁喎，20% 啦。咁但係咧後來適應咗咧，咁其實又唔覺得有咩特別喎。咁有啲物價咧嚇，即係例如去超級市場買餸嗰啲，可能咧即係連埋 VAT 咧都唔夠香港咁貴添啦嚇。咁所以咧，我覺得都係即係大家適應問題都好同意阿 KC 博士所講啦。咁其實咧為大家適應咗去。咁啊，你買嘢係要俾錢㗎啦嚇，咁即係又要俾稅㗎啦，咁都係一個方法。不過都有上個問題想問一問咧，喂，其實咧你以前都即係有你喺政府做嘅時候咧，都有即係講呢個 GST 啦嚇。咁同而家我哋喺歐美地區即係普遍講嘅 VAT 咧，其實有啲咩唔同咧？同埋點解嗰陣時我哋香港係講 GST 就唔講 VAT 咧？冇乜唔同嘅，差唔多嘅，都係咁收嘅啫嘛。即係有啲係。收僱主，有啲係收即唔係有啲係收賣方，有啲係收買方，有啲可能係好似你話齋打咗入去，咁你嗰啲係打咗入去啫喎，我唔係喎，我呢邊出街食嘢，佢另外寫出嚟喎，咁你就睇你點模式咯，即係最緊要就係你實際上個稅率係點樣咯。我諗關鍵嗰個分別就係話你係咪一個 flat rate，即係係咪都譬如20個嘅，定係話累進嘅，即係你越買得多越收得多嘅。咁嗱呢度會有啲分別，即係經濟學上有分別。但係通常我見到係一個 flat rate 多啲嘅，費事煩啦。如果你唔係你到某個額又貴啲，到某個額貴啲，咁啲友就開始即係你啱你如果買超過1000蚊又貴啲，咁我咪999咯，999平啲，即係會有啲人走法律啦，咁費事搞啲嘢咯。實際上係冇分別嘅。不過問題你而家香港係冇啊嘛，冇呢樣嘢。咁你係咪有就話一定打擊消費？唔係嘅，睇你幾多咯。咁好多地方都開啲消費稅嘅，但係就好少好似英國嗰度咁貴。老實講，20個真係貴啲。咁你有好多可能5%啊、8啊、10啊咁呢啲係常見嘅稅率嚟啦。譬如去到歐洲好多其他地方，7-8%係閒地嘅呢個。咁你即係照道理你可以做嘅。當時我喺政府，我有份幫手睇呢樣嘢嘅，其實。咁但係結果都彎咗啦，後尾。
喂，不過咧，可能咧，當年啊，我唔知啦。我當年咧，我其實咧都真係 download 過政府有篇文章咧，講點解要開徵銷售稅喎，我都即係學咗好多嘢。唔知係咪你寫嘅咧？當年唔關事，即係我哋幫手睇嗰啲嘢啫。即係我當時坐埋做嗰陣時，件事已經搞緊㗎啦。我記得嗰陣時鄭慕智搞㗎嘛，咁但係後尾搞到唔知阿唐英年嗰陣時佢做財爺啊，都臨尾撻 Q 啊，唔推嘅。其實嗰陣時冇嘢阻住佢㗎。你講緊去到05、06、07嗰陣時幾好勁。如果你嗰陣時推咗嘅話咧，即係成個局就會爭好遠咯。咁所以我諗當其時呢班友其實負責嗰啲唔知邊個殺停嘅，都記唔起嘅，就應該係有個責任喺度嘅。唔緊要啦，咁啊，即係如無意外咧，過多幾年咧，就會喺呢個櫃桶底裏面咧攞翻你當年嗰啲 proposal 出嚟咧，就到時就要再攞翻嚟攞嚟用啦。咁今日咧好開心啊，揾阿 KC 咧都講咗好多嘢啦，由黑洞咧講到銷售稅啊。咁啊稍後時間咧，就同大家再揾阿 KC 咧再講下其他嘅話題啊。多謝 KC，拜拜。係。